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。今期咧，我會帶大家去食永利飯店，之後再同大家介紹陳家子啊。Go！我哋依家喺中山七路，呢間咧就係永利飯店啦。咁最近嘅地站係陳家子站 C 出口，步行200米。咁永利飯店咧，其實就係廣州前幾嘅博主梅安利，即係安利哥開嘅飯店啊，已經有成43年歷史㗎啦。呢間咧就係新開嘅分店，我哋就過嚟試下出品點樣啊！唔該兩位啊！食飯嘅地方全部喺樓上嘅。哦，咁早過嚟都要等喎，10點都未夠啊，都要等喎。咁啊，等一陣就分配到位置啦，我哋而家上去。咁而家咧就見到佢成面牆嘅獎狀啊，夠晒威水啦！上到嚟2樓啦，10點鐘之前結帳嚟座咧係可以免茶位嘅。咁逢周一到周五咧，仲有個9個9點心噃。一上到2樓咧，就見到神台，咁呢度咧係放咗福祿壽嘅，好彩放嘅唔係武財神啊，唔係肯定要我一頸血啦。咁一轉入嚟就見到大廳啦。咁我咧就唔會商業會吹嘅，希望唔係伏啦，如果唔係就得罪人啦。咁我睇評價咧，有人就讚到佢上天嘅，有人咧就踩到落地嘅。咁我哋都係睇菜單先啦。首先最平嘅咧係細點15蚊，最貴嘅咧係頂點39蚊。咁睇一睇茶位方面，大廳嘅茶位咧係8蚊一位嘅，房嘅話咧就10蚊一位。咁永利飯店咧係有好多以前茶樓先有嘅茶嘅，咁依家都好少見。同你哋解釋一下，香片咧其實就係花茶，水仙咧就屬於烏龍茶，咁壽眉咧就係品質比較一般嘅白茶啦。睇睇菜式先，安利哥推薦嘅咧係芝士和牛撻19個8，鮮蝦腐皮卷25蚊。逢周一到周五8點到中午嘅2點鐘咧，仲可以任選嘅6選1 9個9，有包有腸有蜂巢炸糊果，都抵食嘅，但每台咧只限點1份，而且唔可以同其他優惠共享嘅。睇完咗呢特價菜式，我哋睇睇佢嘅正式點心紙啦。首先係永利必點名菜，11點鐘之後先供應嘅，呢啲咧就真係食飯嘅炒菜啦。點心嘅就有唔少嘅復古菜式啦，例如有雞球大包啊，特點，即係要29蚊嘅。仲有南乳火腩卷都係特點，豬潤燒賣特點29蚊，精彩萬千呢度咧就有個北菇棉花雞特點，仲有好多唔少嘅懷舊菜式嘅懷舊鴨腳扎特點29蚊，同埋點唔少得嘅蝦餃啊，陽城鮮蝦餃頂點39蚊。呢度嘅點心咧其實唔少嘅，但係全部咧都係冇配圖㗎，而且咧寫嘅係繁體字。睇埋另外一邊先決定下。炸檔焗檔呢度咧就係大點中點為主啦，油炸鬼咧就最平嘅細點啦。咁粉粥飯呢度咧就比較常見嘅菜式，傳統小食呢度咧比較有趣啦。有我以前好中意嘅七彩啫喱糕啊，中點細嗰時真係好中意佢啊。同埋有個鮮蝦銀針粉大點，知唔知咩銀針粉咧？唔知嘅話陣間睇我就知㗎啦。就咁睇上去好多都見過嘅，但係一個而家係比較少見㗎香煎甜薄餐啊，大點25蚊嘅。咁樣咧就睇完咗佢嘅點心紙啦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呢度效率咧係好高嘅，所以咧就已經落好單啦。因為佢係限時2個鐘頭用餐㗎，無論我落單時、買位嗰時、飲茶嗰時，每一個服務員都同我講一次，得2個鐘頭用餐㗎咋。呢個咧就係佢大廳嘅環境啦，都算闊落嘅，但係唔會話好寬敞咯。而家睇上去人少咧，係因為啱過10點啊。10點鐘之前埋單咧，其實係免收茶位㗎，所以10點之前咧係好多人㗎。嗰陣時真係好癲㗎。最先上嚟嘅係蜂巢炸糊果，特價點心9個9啊，一份咧係有3件嘅。俾你睇一睇呢個蜂巢飛得靚唔靚？手感咧係好酥脆嘅，但係個型咧喺我食過咁多個蜂巢入邊咧，唔係最靚嘅肯定下，佢炸得有少少硬脆嘅感覺㗎。呢個大細嘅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外面夠酥脆，入邊嘅芋頭咧唔會太過多，餡料好多啊。咁食上去咧口感係比較豐富嘅，味道都唔錯。咁9個9呢個價格咧係好抵食㗎。不過呢個咧就唔係講得最好食嘅，屬於中上水平啫。陽城鮮蝦餃係呢度最貴嘅頂點啊，39蚊。呢個蝦餃咧就唔係淨係價格貴嘅，睇上去都好名貴嘅，因為佢上面有金箔啊。呢個賣相咪好靚咧。39蚊嘅話咧，淨係睇個樣啦，我覺得係超值㗎，好俘虜到人啊，因為太靚啦，非常之高檔。
個頭咧唔細㗎，都幾大，而且個皮咧係比較薄嘅。睇到入邊嘅蝦肉，淨係睇個賣相啦，我都係滿分嘅，好誘人。咁我就唔客氣啦。樣咧係100分嘅，食落去咧就距離呢個滿分有啲距離咯。因為皮咧係有少少厚，而且有少少蒸過籠，食落去咧有少少黐口啊。咁勝在入邊嘅餡料唔差，蝦咧夠多汁，夠飽滿，好爽口。筍粒切得比較大粒嘅，所以口感係好明顯嘅。但係就有少少對唔住呢個賣相咯，賣相咁靚，最後浸皮嗰度咧係要扣分嘅。咁我依家咧就拆一隻俾大家睇睇啦。就咁拆咧，可能你感受唔到嗰個皮咧，其實係有少少黐口嘅。我覺得係因為有蒸過籠呢個問題啦。咁入邊嘅蝦咧係飽滿嘅，大隻，咁係俾咗2隻蝦嘅，筍粒咧係切得好明顯，好大粒㗎，所以口感方面咧係好豐富嘅。好，咁啊拆完咗啦。北菇棉花雞29蚊，表面擺咗葱、薑絲同埋辣椒絲。俾你睇睇個雞先，雞咧係比較大嚿嘅，係俾咗3嚿雞嘅，正唔正？呢個咧就北菇啦，完整嘅一粒切咗定嘅。北菇咧全稱係叫粵北香菇，咁係屬於冬菇嘅一種。下邊咧仲有一塊魚肚嘅，咁其實魚肚同埋雞搭配埋一齊食咧，先係最正確嘅食法。咁我試下個味道。而家咧就都試過啦，咁啊雞汁咧係最滿意嘅，雞汁調味好好啊，非常之香濃嘅雞味。但係雞肉咧稍微有少少柴啦，口感方面比較一般。而魚肚咧就唔錯啦，佢個口感咧係好滑嘅，而且好彈牙啊，亦都比較大塊嘅。咁我試埋個菇啊，菇咧就得1粒，我食咗消化半日係冇噶啦。菇咧就吸收晒呢個雞湯嘅精華，超香。夠晒滑，好菇味。懷舊鴨腳雜29蚊，你睇有咩咧？有臘腸，有鴨腳，有腐皮同埋有芋頭，上面依然都係擺咗好多薑絲、葱絲同埋辣椒絲嘅。呢度每一份點心個樣咧睇上去都唔差㗎，就差咗個味道得唔得啦？咁我而家咧就試一試，咁呢幾款懷舊點心咧，其實都係咁組合式嚟食嘅喎，食起身咧係比較有難度嘅。一籠咧就係2份，每一份咧都好大嘅，睇下成隻鴨腳包入去嘅，成個造型咧係非常之靚㗎。但係我睇得出咧，以前啲人肯定好大個嘴，點解每一份都咁大嘅？好食，非常好食，嗰個腐皮咧好腍啊，索晒入邊啲汁啊，仲加咗浮皮喎，增加口感。而且佢用嘅臘腸咧係靚嘅臘腸啊，個臘腸味好正啊。芋頭咧亦都夠晒粉，鴨腳咧又燜得夠晒腍喎，一咬就開。成份嘢咧係好好食㗎，蒸嘅時間啱啱好，口感係非常之好㗎。係我現時食過廣州呢種蒸嘅鴨腳雜之中咧做得最好嘅。建議過嚟永利飯店嘅話咧，就一定要試一試佢嘅鴨腳雜，真係好食。呢種做法複雜，味道又要咁多元化嘅，真係唔容易㗎。香煎甜薄餐25蚊嘅，一份咧係切咗6小件，有好多嘅花生、芝麻同埋砂糖啊。咁成個造型咧係懷舊茶樓嘅感覺嘅，因為鋪咗呢種格仔紙啊。你睇睇鹹薄餐估計人均都食過啦，甜嘅你哋食過未啊啦？係咁樣嘅，每一段咧入邊都係咁樣包咗花生、芝麻同埋砂糖㗎。薄餐本身嘅口感咧係有啲煙韌嘅，咁呢度做嘅甜薄餐咧都好食嘅，但係佢個皮咧就厚咗少少，而且花生同芝麻咧唔夠香，咁啊食上去咧就差咗少少咯。其實以前嚟講咧，茶樓係肯定會有薄餐嘅，不過慢慢到咗依家咧就逐漸冇咗。個皮如果做得再薄翻少少就差唔多啦，已經煎得夠晒脆嘅啦，就差咗少少咯。鮮蝦銀針粉25蚊，料非常之多啊！有香芹啦、蛋啦、洋葱啦、菇啦，同埋有火腿肉啊！咁呢個咧就係銀針粉啦。銀針粉咧就兩頭尖嘅，所以咧就稱為銀針粉，咁又叫做老鼠粉或者係狗尾粉嘅。廣州依家咧就已經好少見㗎啦。口感彈牙，咁佢咧係用揼麵，再加咗粘米粉同埋少少嘅生粉做嘅，咁佢口感咧都可以帶少咗少少鑊氣咯。雖然俾料好多啊，佢咧係搓成兩頭尖㗎，用水煮熟過冷河之後炒嘅，所以咧其實係好講究呢個鑊氣㗎。正係佢俾嘅料比較多，所以口味方面咧就比較有層次。咁呢蝦咧係醃過嘅，入咗味。
味道方面咧係唔單一嘅。呢種粉咧因為有落燉麵啊，所以食上去咧係比較飽肚㗎，口感係比較煙韌彈牙嘅。薄餐顧名思義，梗係要薄㗎啦。佢個皮咧做得真係比較偏厚嘅，我未試過咁厚嘅薄餐，而且花生同埋芝麻嘅味道咧唔夠香啊，同埋椰絲味唔夠明顯，只不過有好輕微嘅椰絲味。雖然我睇到有椰絲。食飽飽就埋單啦，6個點心一共咧係使咗172.9嘅。食飽飽啦，同你哋講一下，永利飯店咧就真係唔係服你嘅。有一個5星推薦㗎，就係佢嘅鴨腳扎啊，真係好食㗎，用菜唔差，調味又好喎，係我食過嘅蒸嘅鴨腳扎之中咧最好食㗎。我覺得咧可以算得上廣州嘅第1名㗎啦。至於其他點心嘅話咧，中上水平唔算太差，但係仲差少少先係完美咯。咁佢呢度嘅傳統點心咧真係好齊全㗎，呢一點咧係同傳統老茶樓一樣㗎，所以咧就好受呢度嘅街坊歡迎，好多70-80歲老人家坐住輪椅撐住拐杖咧都要過嚟食㗎，所以飯點時間咧係大排長龍，好繁忙㗎。就推薦早上10點鐘左右過嚟食，基本上咧就可以錯峰，唔使排隊㗎。咁仲有一點咧，佢同舊茶樓好似嘅，就係佢呢度啲茶咧同舊茶樓一樣咁差啊。我點嘅係香片，即係花茶啦，第一啖就已經覺得好苦啊。如果想飲得好啲嘅話咧，就建議自己帶茶過嚟飲啦。哦，仲有啊，佢呢度啲員工咧係會一直咁提醒你咧，淨係可以用餐2個鐘㗎咋。呢一點咧係比較煩嘅，而且係管得好嚴㗎。咁如果想食傳統點心嘅話咧，就建議永利飯店啦，係你嘅最佳選擇。而如果想食普通點心嘅話咧，就可以揀月滿堂啦，嗰度更加好食啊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出發去陳家祠啊，Go！我哋又翻到嚟陳家祠啦。咁咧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祠未睇嘅內容嘅。咁錯過前面介紹內容嘅咧，就可以睇翻呢幾期影片啦。咁我哋出發啦，Go！咁我哋依家咧就睇睇陳家祠連廊屋頂嘅灰塑啦，兩端係鏤空嘅博古形裝飾，學名咧係叫做博古頭嘅。博古頭同主畫上部填充咗各種龍鳳鰲魚蝙蝠紫薇等歲獸㗎，咁仲有各種嘅寶物瓜果，就顯得非常嘅豪華。中間嘅主畫咧就用高浮雕手法製作嘅，咁顯得特別嘅立體，描述咗各種人物故事、山水風景、歲獸花鳥。主畫兩邊咧係比較細嘅灰塑，叫做小品，通常咧係對稱佈置㗎。咁主畫同小品之間嗰部分咧就叫做花窗啦。位於前西連廊西面嘅灰塑咧係竹林七賢。竹林七賢咧就係指魏晉時期嘅7位名士：溪康、阮籍、山濤、向秀、劉伶、阮咸、黃蓉。據傳互相都有來往㗎，而且咧曾經喺山陽，即係依家嘅河南修武嘅一個竹林度聚會，所以咧後人就叫佢哋竹林七賢。當時社會風氣咧就崇尚玄學，後人咧就覺得竹林七賢喺竹林度聚會有真性情啊，咁正係魏晉風度嘅代表。咁呢幅灰塑描述嘅咧就係佢哋7人喺竹林裏面捉棋、睇畫、讀書嘅情景啦。咁我哋依家睇睇另外一面啦。依家咧就嚟睇另外一面，呢幅咧係羊城手景圖灰塑。廣州咧又叫做羊城，咁呢幅灰塑咧就表現咗廣州優美嘅景色啊。羊城手景圖裡面有清代羊城八景裡面嘅其中3景，分別咧就係越秀連峰、五仙下洞、鎮海陳樓。左上角嘅咧就係大北門啦，咁左下角咧就係五仙觀嘅禁鐘樓，中部上邊嘅咧就係越秀山觀音廟。咁依家咧就冇幾多個老廣州人仲記得越秀山咧曾經係有觀音廟㗎，新廣州人就更加唔會知道啦。中間左邊咧係三元宮，咁右上角咧就係鎮海樓啦，又叫做五層樓。曾經嘅鎮海樓咧同觀音廟就係隔山相望嘅，依家大北門同埋觀音廟都已經冇咗啦。旁邊嘅呢幅咧就係夜遊赤壁賦塑啦，出自北宋文學家蘇軾嘅《赤壁賦》，係刻畫咗蘇軾被貶到黃州，即係依家湖北黃岡嘅時候啊，同朋友月夜泛舟遊赤壁嘅情景。咁睇完咗灰塑，我哋睇睇最上邊啦。連廊上面嘅太陽咧係叫做紅日嘅，又叫做寶鑑。咁黃色有翼嘅咧就係蝙蝠啦，紅色冇翼有手嘅咧就係紫薇啦。咁你哋依家咧就識分蝙蝠同埋紫薇未啊？我哋將視線下移，連廊木板上咧都有木雕㗎，好精美。咁就睇完咗前西連廊啦，依家我哋睇前東連廊。首先由灰塑開始，東連廊呢度咧就有灰塑張松漢萬德新書，位於前東連廊嘅東面。故事咧就取材於《三國演義》，曹操嘅謀士楊修攞出咗曹操嘅新作《萬德新書》，
俾劉璋嘅謀士張松睇，以顯曹操嘅才華。張松睇過之後咧，就話：哇！呢本書試完抄襲喎，並將佢背誦咗一次啊。咁仲話蜀中孩童皆能背誦。曹操盛怒之下咧，就將新作燒毀。畫面咧就掃到咗張松正喺度睇緊書，曹操同埋楊修咧就喺一邊面帶笑容嘅情景啦。我哋依家咧就睇守進東廳北面石柱頭嘅石雕啊。左邊摸須嘅咧就係關羽啦，旁邊咧就係佢嘅手下攞住支關字旗嘅，而右邊咧拎住嘅係常山旗。咁一般咧係應該刻趙雲嘅，因為常山趙子龍啊嘛。但係咧其實刻嘅咧就應該唔係趙雲啦，因為趙雲出名靚仔噶嘛。我哋依家咧就睇守進東廳北面嘅祠頭啊。陳家祠咁多磚雕圖案裏面咧，一定就要睇到呢兩幅小天使圖案嘅磚雕作品。喺19世紀末，基督教傳入廣州，對嶺南文化嘅影響咧，裝飾裏面係有反映到嘅。呢幅天使圖案嘅磚雕咧，刻畫嘅係一對天使位於獅子氣球圖嘅下邊，八字形咁樣分佈響拎啷嘅兩邊，係俯衝飛翔嘅姿勢。而另外一幅磚雕咧，係刻畫咗一對天使，係倒八字形咁樣分佈響拎啷嘅兩邊，相背而飛又回首相望。同傳統西方天使唔同嘅地方呢，就係呢兩對造型生動可愛嘅天使啊！佢哋嘅服飾同埋打扮呢，都同當時嘅中國小朋友係差唔多㗎。陳家祠嘅屋頂上面呢，就有好多輔塑嘅，就唔一一介紹啦。我哋睇一睇下面啦。石雕兩側雕刻嘅呢係暗白仙。咁咩叫暗白仙呢？就係以八仙嘅法寶作為裝飾題材，又叫做道家八寶。荷花呢就代表咗何仙姑，寶劍呢就代表咗呂洞賓。咁芭蕉扇咧就代表咗項鍾離，魚鼓咧就代表咗張果老，花籃咧就代表咗藍采和，葫蘆咧就代表鐵拐李，咁笛咧就代表韓湘子，陰陽板代表嘅咧就係曹國舅啦。咁係中國古代建築裏面常見嘅吉祥圖案啦。相傳咧有辟邪作用㗎。中間雕刻嘅咧就係百子千孫圖啦，逢係呢啲子咧指嘅係獅子啊。睇完咗下邊，我哋就睇翻下上面。上面咧係雕刻咗倒轉嘅蝙蝠嘅，意思咧係福到。咁睇完咗守進東廳嘅北面，我哋依家咧就睇守進東廳嘅南面啦。由最上邊嘅睇起，上邊嘅灰塑咧係八寶圖，兩邊咧係刻畫咗紅日嘅。睇完咗最上面，將目光移下邊少少，呢度咧就雕刻咗木雕版嘅魚樵耕讀圖。魚樵耕讀分別就係漁夫、樵夫、農夫同埋讀書人。咁喺水裏面、船上面撒網捉魚嘅咧就係漁夫啦，擔緊柴嘅咧就係樵夫啦。橋上面攞鋤頭嘅咧就係農民啦。咁艇入邊讀書嘅咧就係讀書人啦。我哋咧就將視線向下移，睇中進東路南邊嘅石柱頭。呢個石雕咧就係穆桂英掛帥，故事咧就出自小説《楊家將》。故事描寫係北宋時，西夏咧就侵犯邊境，辭官隱居嘅佘太君咧聞訊，就派曾孫楊文廣、楊金花去汴京。攞木字旗嘅咧就係楊文廣啦。楊文廣咧響教場比武，倒劈兵部尚書王強之子王倫，奪得咗帥印歸來。咁穆桂英咧就深感朝廷刻薄寡恩，就唔想再為朝廷效力。但佘太君咧就勸佢以抵禦西夏為重。穆桂英咧於是就掛帥出征。咁石雕咧就刻畫咗穆桂英頭戴英冠，身穿戰袍，手執長矛，左右兩位勇士咧，一個就擊鼓，一個咧就手舉宋字嘅帥旗。咁睇完咗上面嘅，我哋又可以將個頭耷翻落嚟啦，睇一睇下面嘅石雕。呢幅石雕有冇印象先？大家記唔記得？俾少少時間你諗諗。3、2、1，刻畫嘅咧就係雀鹿封侯啦。睇唔睇到？最右邊嘅係雀，中間嘅係鹿，左邊咧就係封同埋侯啦。咁喺呢張石雕入邊咧，仲有一個心意嘅，又睇唔睇到？呢個深層意思咧，就係棵樹上邊咧係掛住一個印嘅，係寓意封侯掛印啊。而隔離嘅咧就係畫龍點睛啦。石雕描述嘅咧就係張真堯畫龍點睛嘅情形啦。南北朝時期嘅梁朝有一位好出名嘅大畫家，叫做張真堯，佢嘅繪畫技術咧就好高超嘅。傳說有一年，梁武帝咧就要張真堯為金陵嘅安東寺畫畫。佢咧就只用咗3日時間，就喺寺廟嘅牆壁上面畫咗4條金龍啦，而且畫得栩栩如生，咁就好似真龍一樣啊！咁美中不足嘅咧就係4條龍咧全部都係冇眼嘅。張真堯咧就解釋話，如果同龍點咗眼珠咧，龍就會破壁飛走噶啦。
咁大家聽到之後咧，都覺得佢吹水啊。張真堯咧就只好當住眾人嘅面提起畫筆，輕輕咁樣幫兩條龍點上咗眼睛啦。咁突然間天空咧就烏雲密佈，狂風四起啊，行雷閃電。咁喺閃電裡面，大家咧就睇到咗點睛嘅兩條龍，震破牆壁，凌空而起，將牙舞爪咁樣騰雲駕霧飛向天空啊！咁再睇翻牆上面啦，就真係得翻兩條未點眼睛嘅龍喎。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下一期會同大家繼續介紹陳家子同周邊美食㗎。咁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就關咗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